Hello， 大家好，我係 AJ， 歡迎收睇 GTO Wizard 挑戰賽嘅第2集。咁我哋上一集咧就講到第一回合嘅第18題。咁今日我哋就會由19題開始，繼續詳細講解問題嘅答案，同埋分享一下當日晉級4強隊伍學院分配嘅精彩片段。開始之前，我哋呢個 channel 專門用廣東話做一啲 poker 相關嘅影片，例如手牌分析、教學影片同埋一啲比賽嘅 poker vlog。如果你對 poker 有興趣或者中意深入研究 poker 嘅話，歡迎你訂閱呢個 channel， 撳埋隔離個鐘仔，咁我下次出影片呢，你就一定唔會 miss value 啦。好，我哋即刻進入正題。上次出咗第一集之後，我發現嗰個反應咧係比我預期中好嘅，開始多咗唔少人去睇我嘅片啊，同埋咧我係留意到咧有啲朋友咧係本身唔係好關注 poker 嘅，都會留意到有呢個比賽啦，所以我都非常之老懷安慰啊！我花咗咁多時間去剪片咧，都係值得嘅。如果仲未睇第一集嘅朋友，就快啲click入右上角睇翻啦。經過頭18題嘅題目之後，各隊嘅戰績咧係咁樣嘅。有3隊係稍為領先，佢哋係 Hold 派、阿茲卡班的麻瓜撲克魔術師同埋 Muggles 嘅，唔知佢哋可唔可以維持呢個優勢進入4強呢？好，咁我哋而家即刻繼續拆解1.5分嘅題目，大家準備好未 ？Let's go！ GTO Wizard 咧會建議 Button 面對 UTG Open 嘅時候咧，係有唔少 flat 嘅 frequency 嘅，而 flat 嘅牌咧都會一般比大家想象中強嘅。咁 Ace King 同 Queens 同埋 Ace Queen Suited 咧都係一啲強牌啦，而係會係喺一個 button flat 嘅範圍入邊嘅。而呢啲牌 flat button 嘅好處咧就係面對譬如 UTG 嘅一啲弱牌啦，即係話面對我哋 free bet 佢會 fold 嘅牌咧係有機會攞多咗 value 嘅。咁但係壞處咧就係 SPR 就大咗，而另外嘅收益係來自於 small blind 同 big blind squeeze 嘅 frequency。面對 squeeze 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去選擇 call 個 squeeze 啦，或者去 re-raise 嘅。首先係講咗 A 先啦 ，A 咧其實佢係面對33%，佢一定係防守啦。因為佢係一個 top pair 啦，雖然個 kicker 係有啲弱啦，咁而面對125% 嘅 bet 咧，其實佢都會仍然係一個防守嘅範圍嚟嘅。因為面對125% 嘅 bet 咧，其實我哋嘅 kicker 咧相對就冇咁重要嘅，即係例如係 A2 定係佢係 A7 咧，其實個分別就唔係好大。不過咧，佢有 backdoor flush 咧呢個部分咧，其實反而會係更加重要嘅，因為佢面對對手嘅一啲 two pairs 啦或者係 step 嘅強牌咧。佢嘅表現咧會係更加好，至少佢唔會係 drawing dead，咁所以佢都會仍然係一個防守啦。咁至於 B 咧就會係個正確答案啦，因為佢面對33% 咧佢會防守啦，咁但係面對125% 嘅 bet 咧，其實佢個表現就會比較差，因為佢嘅後續性係比較低啦。而張 King 咧其實亦都 block 咗對手唔少嘅一啲 bluff 啦，而佢就係面對好多 A， 其實佢已經係好差啦，尤其係 Ace King、Ace Queen 咁樣，咁再加上面對 set 就更加唔使講，佢都會係表現得非常差。咁 C 咧就會係面對33% 就係容易去防守啦。咁面對125% 咧，其實佢都會係防守嘅。佢係一個有 nut out 嘅牌啦，再加上佢亦都一樣有一個 backdoor 嘅 flush， 亦都有 backdoor 嘅 royal flush。咁所以其實佢都會面對對手嘅 polarize 嘅牌咧，佢都有唔錯嘅潛在收益嘅。咁至於 dot 咧就係佢面對33% 咧，其實已經唔會去防守啦。咁所以面對120% 咧，佢都係唔會防守嘅牌啦。咁所以正確答案咧就係 D King Jack off。嚟緊嘅21到25題係當日第一回合最高難度嘅題目，唔知大家有答啱幾多題呢？
好，呢題咧就係、我哋 UTG C bet 咗1/3啦，咁然後 Big Blind Check Raise 一個100% pot 啦，咁其實大概咧就係一個6倍左右嘅 sizing 嚟嘅，咁即係話我哋面對呢一個 Check Raise 嘅 range，其實佢係好 polarized 啦，咁我哋就要揀一啲咧我哋後續性比較好啦，或者面對佢 polarized 嘅 range，我哋表現比較好嘅手牌啦。咁例如先講咗 King 8 suit 啦。King 8 suit 咧，其實佢面對對手嘅一啲 check raise 咗嘅8x 咧，我哋係領先晒啦，因為我哋 kick 卡贏晒啦。咁同時咧，我哋亦都 block 咗最key 嘅對手嘅強牌啦，就係 A8 同埋88啦。咁所以佢一定會係首選係 call frequency 裏邊最高嘅牌啦。咁排第二咧，其實就係99同44啦。咁兩者咧就係面對對手嘅強牌嗰部分咧，其實我哋仲有勾嘅。咁而喺44嗰部咧，其實我哋就係本身 open， 因為佢係好少嘅啫。咁同埋佢係有一個叫做 backdoor strike 啦，即係話佢個隱含嘅賠率咧，比起其他牌咧都係好嘅。咁而99亦都係啦，即係佢中 set 嘅話咧，其實會係反超人哋所有強牌啦，同埋亦都會令到對手喺 turn 嘅時候咧，其實都會有唔少嘅 bluff 係 continue 嘅。咁我哋會有潛在收益。咁至於 A 嗰方面咧，其實我哋有唔少 Ace King、Ace Queen 啦，又或者係一啲 AX suited 有 backdoor flush draw嘅牌去 defend 我哋嘅 A 嘅，而 A10咧就係我哋嘅 range 裏面咧 offsuit 裏邊啦冇後續，而佢 kicker 係最弱嘅，咁所以我哋嘅 full frequency 就會係最高。咁而佢面對所有人哋 check raise 嘅強牌咧，佢都幾乎係表現得好差噶，都幾乎 drawing deck 咁樣，咁所以佢就係 fold 得最多。好嘅，好。其實你哋可以 challenge 佢嘅喎，有唔同意嘅可以講喎，因為我平時都成日都 challenge 佢嘅。你哋淨係負責做 challenge 啫喎。咁我哋要拆解呢題嘅答案呢，首先我哋要知道直接 shove 同埋我哋 light 4 bet 嘅分別喺邊一度啦。直接 all in 呢，其實我哋就可以強行咁樣實現自己手牌嘅 equity 啦，同埋對手呢係唔會有 bluff raise 嘅空間嘅。所以我哋直 jam 咧，通常都係一啲中強嘅牌啦，佢係夠強，但係就唔係最強嘅牌。咁通常好強或者比較弱嘅牌呢，就會係用一個 light 4 bet 嘅處理啦。好處呢，就係可以俾人哋有5 bet jam 嘅空間。如果我哋強牌嘅話呢，就應該做一個 light 4 bet 啦，然後俾佢一個 jam 嘅空間。咁然後面對 jam 呢，我哋就輕鬆 call。又或者呢，佢面對我哋一個 light 4 bet 嘅時候呢，佢 call 啦，然後我哋打一個4 bet pot 都係會比我哋直接做一個4 bet all in 呢係更加理想嘅。咁如果我哋攞住係一啲弱牌啦，我哋係做一個4 bet light 嘅 bluff 啦。咁對手如果選擇做一個5 bet jam 嘅話呢，我哋都唔會覺得尷尬啦，因為通常呢啲牌呢係喺賠率上咧都唔會足夠去令到我哋去 call 人哋一個 all in 嘅。咁講下答案上邊嗰4手牌啦，首先就係 Jacks， 咁 Jacks 咧就會係一手適合做直接4 bet jam all in 嘅手牌啦。咁主要嘅收益就係來自於我哋搶 equity 同埋 raise for value 啦。咁我哋可以 deny 到大量 button 同埋 small blind 嘅一啲 AX、King X、Queen X 嘅牌啦，同時咧亦都可以 value 到 small blind 少量嘅10。至於 Ace King Off 咧就同 Jacks 咧其實係好相似嘅。佢就係夠強去直接 jam 攞 value 同埋搶 equity。咁至於 King Queen Suit 咧，亦都好適合4 bet 直接 jam 出去作為一個 bluff 啦，同埋 deny equity 為主嘅。咁我哋可以打走咗 button 同埋 small blind 當住自己嘅一啲 Ace Queen 啦，同埋可以搶走 button 同埋 small blind 兩家嘅8899咁樣嘅牌嘅 equity。而呢幾手牌當中咧 ，Queens 就係一手夠強去做 light 4 bet 嘅牌。佢嘅主要收益咧係來自於Small blind 面對我哋 light 4 bet 嘅時候呢，會有部分嘅5 bet bluff 啦，例如 A5 suit、A4 suit、A10 suit 等等。比起4 bet jam 呢，我哋會有額外更加多嘅收益，所以呢條嘅答案呢，就係 B Queens 嘅。23題。咁啊 check frequency 最高。咁首先呢，第一嘢我哋要睇就係我哋 strike 嘅比例啦。咁首先 C 同 D 就可以排除先啦，因為 UTG Open 啦有 Ace King 啦，咁亦都有 A10 啦。咁所以同 Big Blind 咧就係 strike 咧係相若嘅。
咁 D 就係直頭 ahead 啦，咁所以就 bet frequency 會相對高。咁至於 A 同 B 點樣去揀咧，就係、A 咧我哋係冇 subject off 去 open 啦 ，B 亦都冇 king sub off 去 open 啦。咁但係 big blind 其實係有呢啲牌 defend，咁即係話喺蛇嗰方面咧，我哋係落後少少嘅。咁但係咧喺我哋嘅 two pairs 啦同埋 set 嗰部分咧，我哋喺 A king queen 嗰度咧，我哋就喺度彌補翻我哋輸蛇嗰部分。咁但係喺 B 嗰度咧，我哋就喺 Ace Queen 嗰度咧，其實 Big Blind 一樣有晒啦 ，Queen Queen 會有部分啦，Big Blind Jacks 亦都會幾乎有晒啦。咁所以喺 set 嗰部分同埋 two pairs 嗰部分咧，我哋喺 B 嗰度就冇領先咁多。咁但係實整體咧 bet frequency 都係高嘅，大概都有60%左右嘅。咁但係其他咧係更加高咁解嘅啫。咁所以答案就係 B 啊。好，咁首先我哋要理解一下喺個 flop 度雙方嘅範圍大概係點樣先。咁 button 嗰邊咧係一個高頻率嘅 C bet 33% 啦，然後 big blind call 嘅範圍咧係圍繞住一啲 pocket pairs、King X、4X， 然後有唔少嘅 flush draw 嘅牌咧都會保留喺一個 check call 嘅範圍入邊嘅。然後去到 turn 嚟咗隻成花嘅 ace。咁喺 button 嗰邊嘅 full house advantage 咧係非常之大嘅，大到咧對手嘅 flush 都唔會有太多 check raise turn 嘅 frequency， 所以導致到我哋嘅強牌喺 button 咧打細嘅收益係非常之低嘅。然後我哋攞住 aces 喺一個成花同埋 pair board 嘅牌面咧，我哋其實係 double block 咗對手嘅一啲 fold 嘅牌嘅喺個 turn 度，然後咧我哋又 unblock 緊對手嘅一啲 flush 同埋 trips， 所以咧係最適合用嚟打大嘅牌，原因就係首先夠強啦 ，block 咗對手嘅 fold 啦，同埋 unblock 咗對手嘅 call。咁所以呢條嘅答案咧就係 overbet 250% 嘅。咁首先第一個可以排除嘅答案咧就係 D ring check 先啦。咁因為咧 ring check 咧其實喺 Impo 嘅 Razor 係，如果 optimal 裏面咧其實佢係唔存在嘅，因為如果佢會揀得 ring check 咧，即係代表佢嘅範圍或者係 nut 嗰方面咧，其實佢都可能係落後啦。咁導致其實前位嘅 caller 即係 hijack 咧，其實佢會有 donking 嘅 frequency， 而佢嘅 donking 嘅策略咧就會導致喺佢有 donking 策略下 check 之後咧， cut off 佢會有翻 back 嘅 frequency， 咁所以就會唔存在有 cut off ring check 嘅一個牌面，除非係一啲 hijack 佢好理論上佢係應該要有當嘅，但係嗰個 note lock 咗佢做咗一個 ring check 冇當到，咁可能 cut off 喺呢個落後嘅情況，對手又 ring check 咗咧，咁佢先會有一個 ring check 嘅策略咯。咁所以如果冇 note lock 嘅情況咧係唔存在嘅，咁就可以一定係刪走呢個答案先啦。咁而至於 A、B、C 點樣去揀呢？咁首先我哋可以諗翻咧，其實平時嘅 A King X 咧唔係 monotone 嘅情況咧，其實就係 Razor 係有一個好強嘅範圍加 nut 嘅 advantage 啦。咁通常我哋又會喺呢個牌面咧，我哋會 range back 一個好細 sizing 啦，可能係20% 啦，可能係33%。咁但係而家去到 monotone 咧，其實我哋會係更加有利嘅。因為咧喺一個 optimal 嘅範圍對抗裏邊咧，我哋會有更加多嘅 Ace King 啦、Ace 啦、Kings 啦，亦都會有更加多嘅 Ace Queen off、Ace Jack off 啦，即係話我哋會有更多嘅top pair with 一個 nut flush draw。至於 Queen Jack suit、Queen 10 suit 咧，都會係 cut off 更加多嘅。咁所以無論喺強牌 nut flush 嗰方面啦，定係一啲 two pairs 同 set 啦，定係一啲 top pair with 一個 nut flush draw 咧，都係 cut off 去領先。咁而 hijack 咧有嘅牌就係啲 Ace Queen suit 啦、King Queen suit 啦、Ace Jack suit、Ace 10 suit 啦。咁呢啲牌咧全部都係唔會有 flush draw， 亦都唔會有 flush。咁而佢嘅 flush 可能極少嘅 Queen Jack、Queen 10、Jack 10 suit 啦，然後極少嘅一啲可能係5、6 suit、6、7 suit 啦。然後咧佢大部分嘅牌就係一啲 Jack Jack 啦、10、10啦、8、8啦、7、7、6、6啦呢啲牌。咁所以面對我哋嘅 range bet 50%，其實我哋就可以體現到我哋嘅範圍優勢啦，同埋 nut 嘅 advantage 啦。對手咧其實好多 King X 咧已經要去 fold 啦，防走唔到，咁佢只能夠 defend 啲 A 啦，而 A 咧佢又冇 flush 嘅 backup 嘅，
咁而佢 flush 嘅 backup 咧就要 call 一啲 Jacks 有紅心啦、10有紅心咁樣嘅牌。咁而面對我哋咁強嘅範圍，例如我哋一啲 AX、King X 啦、Queens 啦，其實都係壓 head 緊佢呢一啲牌。咁所以咧個策略咧就會係用一個 range bet 50%，咁就唔存在一啲 over bet check 啦，或者係 small bet or check 嘅策略。好，咁所有第一回合嘅題目咧都已經講解晒啦。最高分嘅4隊隊伍咧將會晉身我哋比賽嘅4強。我哋而家一齊睇下當日邊4隊能夠晉級，同埋我哋係點樣公佈佢哋被分配到嘅學院，繼續進行佢哋嘅比賽。以下就係第一回合，大家答完25題之後頭4名嘅成績表。第4名係攞到20.5分嘅張天賦。張天賦，咁好啦，緊張嘅環節就到啦。到底佢係入咗邊一個學院呢？哇！你喺你啲 friend 度贏好多喎，唔怪得知啦。原來晚晚都用 GTO Wizard 練習黑魔法咒語，果然有料啊！我見到你嘅 Action Line 係 good 嘅，不過有時都會 unlucky。既然係咁，魚蛋學長幫到你，7呼8呼。第3名係攞到21分嘅 Margos。哈！又一個唔鋪牌嘅巫師，咪住先，你唔係唔鋪牌咁簡單喎，你係直頭攞垃圾牌推人 all in 喎，睇怕得顏教先幫到你啦，史來接人 all in。第2名係攞到22.5分嘅阿茲卡班的麻瓜撲克魔術師。哇！呢個難搞啊，成個腦都係 bluff，你咁中意 bluff，放你去邊好呢？顏教咁緊弱，未必幫到你㗎喎。咩話？中意玩 backdoor？咁放你去國內 front door 會嘥咗你喎。既然係咁，我知點樣處置你啦。Peter 嘅黑魔法 GTO 防禦術幫到你，雷文黑圖。而最後最高分呢，就係23.5分嘅 Hold 派。最後一個啦噃。你知唔知有咩勁得過 GTO 啊？係愛啊，哈利，樂 Sir 愛你，國內 front door。好派呢一隊咧係全場攞得最高分嘅23.5分嘅。好，今集就講住咁多先，下一集我哋會繼續詳細分析4強嘅所有問題答案，同埋分享一下當日嘅一啲比賽精華片段。如果你想知道邊一隊能夠晉身決賽，贏咗呢個 GTO Wizard 挑戰賽嘅冠軍寶座嘅話，就記得留意住我哋呢個 GTO Wizard 挑戰賽嘅系列，同埋大家記得睇埋呢條片嘅片尾訪問精華，同埋下一集嘅一啲比賽精彩片段。數下你哋邊十，讓我數一數先啊！我哋18歐啊！OK， 咁佢嘅意思咧就係 GTO 本身嚟講求平衡嘅策略啦。咁如果我哋個 value to block 嘅 ratio 咧，同我哋打個 pot odds 咧係，即係我哋本身係 GTO 嘅話咧，無論對手點樣去改變佢哋嘅策略咧，我哋嘅 EV 都係唔會改變嘅。呢個就係 GTO 嘅當你類似係咁樣。好 ，Peter Sir 你好，收到風咧，你呢排喺澳門咧係贏唔少，可唔可以透露下你個盈利情況係點樣？贏嗰啲經驗咯，咁就冇輸尊嚴咁樣。咁就大家可以揀呢個雷文黑圖啦。咁然之後我想同我啲對手講咧，就投降可以輸一半嘅。OK，輸一半，我陣間幫你轉達。喂，Hello， 魚蛋 Sir 你好啊！上個月聽講喺台灣港學超贏咗個 Mystery Bounty 嘅亞軍喎，有咩同啲觀眾分享下？好彩啦，運氣永遠都係高手嘅代名詞啊嘛。相對地，如果對台灣嘅牌手就可以打緊啲，等佢表演啦。係啦。咁平時有冇話喺即係打完個比賽後翻去補下，或者點樣可以令自己進步咁樣？我每次打完比賽嗰晚翻酒店咧，都一定會 mark， 即係我一定要 mark 低咗一啲我認為要 review 嘅 hands 啊。係啦，咁咪每一次去究竟我邊個位置有冇得做好啲啊？溫翻個 GTO 咁樣去睇下。如果你中意睇我嘅片，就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製作影片真係唔容易，希望你可以幫我提升一下觸及率，令多啲觀眾可以睇到我嘅影片。今次就講住咁多先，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嘅7呼8呼係咪 Jackie？ 我係 Siri 收聲。請問係邊位啊？我係 Siri 收聲。我唔認得你把聲，請去家居 App 幫呢個家居開啟識別我的聲音。